量度電壓咧，我哋需要利用到電壓計。電壓計咧就有好幾種嘅，譬如呢一度咧就展示咗兩種。譬如呢一種咧就可以量度到-35個 millivolt 去到正35個 millivolt 嘅電壓。而呢一種咧就佢咧可以量度到由0啦去到5伏嘅電壓嘅。咁我哋咧量度電壓嘅時候咧，就需要選擇翻適當嘅電壓計嚟量度。如果電壓係比較大嘅話咧，我哋要用到右邊呢一個嘅電壓計。呢度咧我哋見到咧就係有一個嘅電路，嗱當中咧有3個嘅電芯，呢3個電芯咧就以串聯嘅形式咧係駁埋喺一齊嘅。咁呢邊咧係正，呢邊咧就係負。倘若咧我哋想量度橫跨燈膽 C 嘅電壓係幾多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利用呢一個嘅電壓計。當我哋駁嘅時候咧，我哋要留意喎，由於呢邊咧就係負嘅，呢一邊咧就係接近正嗰邊嘅，所以我哋將紅色正呢個嘅電壓計嘅位置咧，就駁去接近正嗰邊，跟住咧就以並聯嘅形式咧就橫跨呢個嘅燈膽，將負嘅駁去呢一邊。咁於是呢個燈膽橫跨呢個燈膽嘅電壓咧，我哋就可以嚟到量度啦。開咗之後，呢個指針咧指住個位置咧就係2.7伏特，咁即係呢個嘅燈泡嗰個電壓咧就係2.7伏特啦。咁大家留意由2去到3之間咧有10格，咁即係最少一小格咧就係0.1伏特啦。咁即係個 scale uncertainty 就係隨意啦，就係0.05伏特。由於喺0嗰點咧，我哋需要 set 0定0點位。喺呢一個位置咧，我哋亦都要讀一個讀數。咁所以總共有2次嘅讀數誤差，即係1格。咁即係正負0.1伏特啦。咁譬如呢度咧，我哋量度到2.7伏特咧，我哋應該寫成2.7正負0.1伏特。嗱，見到啦，呢一個嘅電壓計咧，就算我哋冇駁任何嘢咧，佢都唔係0嘅喎。咁所以我哋用呢個嘅螺絲批咧嚟到扭動呢個位置，令到佢咧係0。咁我哋先至去量度咧，先至會準嘅。